各位小朋友好呀！我哋今日一齊嚟認識一位特別嘅朋友，佢叫做安安，係一個聲音收集家嚟㗎。平時大家出街都鍾意影相，但係安安就唔同啦。佢最鍾意用錄音筆收集唔同嘅聲音。落雨嗰陣，安安會撐住把遮，聽住雨滴打落遮面嘅嗒嗒聲，覺得好似敲擊樂咁好聽啊！行過大樹底，一陣風吹過，樹葉發出沙沙聲，安安即刻舉起錄音筆，將風嘅歌聲錄低。返到屋企，媽咪喺廚房煮飯，鑊入面發出吱吱聲。安安覺得呢個係最溫暖嘅聲音呀。有一日，出面好嘈，周圍都係汽車嘅響卡聲，安安覺得好煩躁，錄唔到靚靚嘅聲音啦。媽咪拖住安安隻手，帶佢行入公園。媽咪話只要安靜落嚟，就可以聽到隱藏嘅美妙聲音㗎啦。安安閂埋雙眼，深呼吸。佢聽到遠處有雀仔唱歌，仲有蜜蜂飛過嘅嗡嗡聲，真係好神奇啊！返到屋企，安安將收集到嘅聲音播返出嚟，嗒嗒、沙沙、吱吱，變成咗一首好好聽嘅生活交響曲。只要我哋放慢腳步，用心去聽，就會發現原來身邊嘅每一日都充滿住美好嘅驚喜。